裝係沒有興趣。咁細隻佢錯唔到，咁細隻錯唔到啊！烏大隻㗎。一樣嘅，黑色嚟嘅，黑色。阿伯兩度啊，阿伯雙殺，阿伯雙殺。呢條路俾你殺晒。俾又你。你飲好多咩？你練咁多？誒，一人一邊喎老細。我呢隻靚喎，我唔敢搞咩靚喎。係咯，嗰時我行入邊都驚嘛，反上嚟喎，呢度一位大佬。我媽又爆胎又爆胎。做咩你嘅車搞掂啊？我打咗過嚟嘅。幾多錢啊？係，唔應該停嘅。我哋日子要過得更好嘅時候，唔可以停嘅。日日都要有挑戰，一年比一年仲好。嗰年我哋換咗一間屋，今年我哋換咗一個叫天馬又好，叫大腳又好，最少一樣咗。你嗰架舊嘅仲留喺度喎，留喺度。你唔好鬧咗嗰個咁舊嘅。我係叫初堂新嘅俾你啦，師傅。冇啊，因為我唔中意賣嘢，我唔中意賣舊嘢。換啫，唔係冇嘅賣換。舊嘢唔換，嚟嗰舊嘢俾佢哋走記錯新嘅。真嘅啊！嗰度咩師傅？嗰度238係我嘅。唔係。攞翻個車牌咯，攞翻個車牌咯。唔係講個238，仲有一個舊嘅。我整好開呢度。我揸嚟。我唔捨得，叫我買，我唔捨得。我唔捨得。好，到時候俾佢走記錯。哇，係，我都賺㗎啦。你錯238。哦。最少啦，最少。唔係到時候呢架俾你錯。哇！手都震趴，手都震埋。政治一落嚟，你就我同你講啊，一俾你咁多嘅時候啊，你都接得住嘅，你講啊。嗰邊大山斷咗啊！多2年。我同你講啊，5年你哋係穩啊，要最穩嘅。
有2年啦，你哋喺嗰度啊最穩嘅。你哋就係嗰度嘅地頭蛇咗，你一間入嚟嘢都冇用嘅。而家有傾有講，係，我係同你哋傾係你愛入嚟啊，我係攞咁嘅嘢。應該有咩到嘛？你哋已經，好似有嗰個。你哋嘅地基已經打穩咗，但係高佬仲未起晒，哦。地基已經有咗。你話你點賣？點賣我本事，關你咩事？我一人同你賣就夠。我唔係一個人同你賣，我係一班人同你賣。最緊要係一定可以傾到翻嚟，大家揾食。我係肯定嘅。因為我懷疑我做法呢啲嘢都可以講㗎嘛。係。你啊可以啊盡情去傾啊，你可以盡情去傾嘅。太監會開講嘅。喂，我同你講，你已經屋企做咗人你啊，你可以盡情啊。啊。開人嚟係咪？我係。聽日屋企冇啊，師傅，師傅你。3隻夠咩？唔爭啊，4隻咗。